而家啲後生仔，你叫佢去飲茶，佢真係寧願喺屋企食杯麵都唔肯同你行入間茶樓。你以為佢哋係因為懶，定係因為要玩手機？其實唔係咁簡單。如果你仲覺得飲茶係一種享受，咁我今日就要同你拆解一下，原來我哋咁多年嚟一直喺茶樓交緊幾多智商稅。今日呢段內容唔單止係講俾年輕人聽，更加係想同各位老友記分享，喺呢個預製菜橫行、服務質素插水嘅年代，點樣先可以唔做冤大頭？老友記一定要學識我今日講嘅呢3招防伏指南，保證你以後去飲茶唔會再俾人揾笨。講起飲茶，我哋呢代人或者老一輩，細個就跟住阿爺阿公去攞位。以前嗰種茶樓，未入去就已經聽到嗰種鬧哄哄嘅聲，仲有一陣好香嘅水仙或者普洱味。但你有冇發現，而家嘅茶樓，除咗裝修變得越嚟越華麗，嗰陣人情味同點心味好似一齊消失咗咁？點解後生仔死都唔肯去？首先最直觀嘅原因，就係貴得唔合理。以前我哋講一盅兩件，係平民消費，係基層市民嘅生活日常。但你睇下而家，去一間普通連鎖茶樓，求其叫個蝦餃、燒賣、腸粉，再加埋嗰個唔知想點嘅茶位費同加一服務費，埋單一個人分分鐘要成150至200蚊港紙。你要知，後生仔出面食個日本拉麵或者韓式便當，都係幾十至100蚊。喺佢哋心目中，你嗰幾粒燒賣憑咩賣到咁貴？最令後生仔反感嘅，仲有嗰種趕客式嘅服務。以前飲茶係講緊嘆，可以坐喺度慢慢睇報紙，同啲茶友吹下水。而家你一坐低，個伙計就已經想你即刻畫紙。如果你坐多過1個鐘，佢哋啲眼神就已經好似想趕你走咁。好多茶樓仲要限時，90分鐘或者2個鐘就要交台。後生仔心諗，我俾咁多錢入嚟食啲唔係特別好食嘅嘢，仲要受你氣，仲要被你趕，我點解唔去食咖啡？講到呢度，就要講下最核心嘅智商稅問題。乜嘢叫做飲茶嘅智商稅？就係你用緊手工點心嘅價錢，去食緊工廠出品嘅預製菜。各位老友記，你哋一定要清醒下，而家香港起碼有80%以上嘅連鎖茶樓，佢哋廚房入面已經冇晒點心師傅啦。你食緊嗰粒蝦餃，可能係3個月之前喺東莞或者深圳嘅工廠整好，然後急凍運落嚟香港，再喺廚房由個雜工幫你蒸反熱。你話咁樣叫唔叫交智商稅？手工點心講究嘅係皮薄餡靚，嗰種蝦肉嘅鮮甜味係急凍貨永遠比唔上嘅。但而家啲茶樓個個都標榜自己係每日鮮製，其實入面全部都係一包包嘅急凍貨。後生仔對呢啲嘢最敏感，佢哋會覺得，既然係食急凍嘢，我喺超市買一包返屋企叮唔好，點解要俾幾倍價錢去你間茶樓食？仲有嗰個茶位費，如果你俾嘅茶係好茶都話，但好多茶樓俾你嗰啲係乜嘢？係最劣等嘅茶葉碎，飲落去一股霉味，甚至有啲茶樓連滾水都唔夠熱。呢種茶位費對後生仔嚟講簡直係對人格嘅侮辱。既然環境係咁，老友記唔通真係要戒咗飲茶？又唔使，只要你學識以下呢3招，你就可以喺呢個充滿陷阱嘅茶樓文化入面揾返一絲生存空間，甚至可以令到你啲後生仔孫仔願意陪你一齊去。第一招叫睇皮識貨。老友記，你下次去飲茶，第一件事唔好睇個價錢，先睇下人哋張台嗰籠蝦餃或者腸粉。如果你見到個蝦餃皮係死實實白色一片，甚至係厚到好似粉皮咁，而且啲蝦肉係縮埋一嚿，咁呢間嘢9成9係用緊急凍預製菜。真正師傅親手整嘅蝦餃，個皮係半透明嘅，你可以隱約見到入面粉紅色嘅蝦肉，而且個折紋係好清晰、好立體嘅。腸粉都係一樣，如果個腸粉皮厚到好似擦字膠咁，仲要係一黐埋一齊，咁呢啲一定係工廠貨。老友記要學識揀嗰啲仲有師傅喺後欄拉腸粉、包點心嘅茶樓。
雖然呢類茶樓而家越嚟越少，通常藏喺啲舊區或者老字號入面，但呢啲先係真正值得你俾錢去食嘅嘢。第二招，叫避開高峰，揀選時段。好多老友記中意去飲早茶，貪佢有特價優惠，但你要知，特價通常伴隨住質素下降。好多茶樓會喺早茶時段清返尋晚甚至前幾日剩低嘅點心。如果你想食到新鮮嘢，其實下晝茶或者係啱啱開市嘅午茶時段，有時反而仲好。不過最重要嘅係，你要觀察間茶樓嘅客流量。如果間茶樓平時都冇咩人，但佢個點心名單又寫到長一長，咁你要小心，啲食材好大機會係放咗好耐。相反，如果間茶樓雖然細，但係好旺場，點心款式唔多，咁代表佢哋嘅食材流轉快，食到新鮮嘢嘅機會自然大好多。第三招，亦都係最重要嘅一招，叫理智消費，拆解賬單。各位老友記，埋單嘅時候一定要睇清楚張單。而家好多茶樓好鬼，會喺你唔知情嘅情況下加啲前菜費或者芥醬費。佢哋會喺你坐低嗰陣，喺張台度擺兩碟花生或者酸菜，你以為係送嘅？唔好意思，埋單嗰陣可能每碟收你15至20蚊。後生仔最憎呢啲強迫消費。如果你唔想食，一坐低就叫佢攞走，呢啲錢唔好俾人啦。仲有，一定要睇清楚佢係咪收咗你2次加1。有啲茶樓個價錢已經包含咗服務費，但佢最後又再加多個10%，你要識得問。其實後生仔唔係唔中意飲茶，佢哋係唔中意嗰種被當成傻仔嘅感覺。如果你帶佢去一間真係有質素、講究食材、服務合理嘅茶樓，佢哋其實會食得好開心。香港嘅飲茶文化唔應該沒落，但係要進步。老友記作為茶樓嘅主力軍，如果大家都對啲劣質茶樓睜一隻眼閉一隻眼，咁我哋以後就真係只能夠食工廠出產嘅機械點心。如果你發現某間茶樓嘅點心真係唔掂，下次就唔好再去，唔好因為方便或者習慣就繼續去交智商稅。我哋要用行動話俾啲老闆知，我哋識得食，我哋唔係咁好啊。當大家都追求質素嘅時候，啲茶樓先會肯花心機去請師傅去改良食材。呢個世界變咗好多，2026年初嘅今日，連鎖店已經霸佔咗大半個市場。但係我哋心中嗰份對美食嘅堅持，唔應該因為年紀大咗而妥協。以前1980年代、90年代，我哋飲茶係一種享受，係一份情懷。希望透過今日分享呢3招，各位老友記可以揾返嗰種久違咗嘅飲茶樂趣，亦都希望你可以同你屋企嘅後生仔多啲溝通。下次佢哋唔肯去飲茶，你可以同佢講，今日阿公帶你去一間唔係食預製菜嘅，我哋一齊去拆解下邊啲係真手工。講到尾，飲茶唔單止係為咗填飽個肚，更加係一種文化嘅傳承。如果連我哋老一輩都唔去守護呢種質素，咁呢種一盅兩件嘅香港特色，可能真係會喺我哋呢代人手上慢慢消失。記住，唔好再交智商稅，做個精明嘅老友記，亦都要做一個識得帶領後生仔領略傳統美德嘅長輩。所以話呢，如果你仲係見到邊間茶樓大排長龍就跟住去排，咁你真係要三思。有時大排長龍唔代表好食，可能只係因為佢哋嘅廣告做得好，或者係因為佢哋嘅裝修啱後生仔影相打卡。真正嘅老饕係會用條脷去投票嘅。你要記住，每一粒燒賣，每一件叉燒包，背後都應該係師傅嘅心血。如果一間餐廳連呢份尊重都冇，只係諗住點樣用最平嘅成本去賺你最多嘅錢，咁佢哋就唔配得到你嘅支持。老友記，我哋一齊努力，將香港呢份珍貴嘅飲茶文化，用最正確、最健康、最精明嘅方式延續落去。下次如果你去飲茶，見到啲後生仔面露難色，你可以試下同佢哋分享下你點樣揀點心，教下佢哋點樣睇皮，點樣聞茶。當佢哋明白到原來飲茶入面有咁深嘅學問，而唔係單純嘅貴同老土，我相信佢哋會慢慢愛返上呢種生活方式。畢竟
喺呢個節奏咁快嘅時代，能夠坐低慢慢飲杯茶，食個包，其實係一種好奢侈嘅幸福。希望今日分享嘅呢啲內容，對各位老友記有所啟發。我哋下次飲茶嗰陣見，記住唔好俾人搵笨，要做個最型、最醒目嘅老友記。如果你身邊都有啲老朋友成日埋怨去飲茶唔好食，或者有啲後生仔死都唔肯同你出街食飯，記得同佢哋講下呢啲道理。有時問題唔係出喺個人身上，而係出喺呢個行業嘅生態。我哋一齊去改變佢，由拒絕交至相隨開始。去飲茶係要去嘆，而唔係去受氣。如果你坐得唔舒服，食得唔開心，咁呢杯茶唔飲都罷。香港人係好精明嘅，我哋要將呢份精明用喺對嘅地方。今日就講到呢度，祝各位老友記每日都有好茶飲，有好點心食，身體健康，同屋企人嘅關係越嚟越好。再講多少少關於點心嘅細節，其實唔止蝦餃，仲有好多點心係可以一眼睇得出係米急凍貨。例如個叉燒包，如果蒸出嚟個口係完全唔開嘅，或者個包皮黐牙到不得了，咁通常都係工廠預製嘅包底。真正手工包嘅叉燒包係會自然爆開，露出入面紅潤嘅叉燒餡，而且個包皮係有彈性，唔會黐牙。又例如個炸春卷，如果個皮係厚到好似食指咁，而且入面啲餡係糊狀嘅，咁一定係急凍貨。真正嘅春卷皮應該係薄如禪液，咬落去咔嚓一聲，入面啲絲應該係條條分明。呢啲細節就係我哋呢啲老友記嘅專業知識。我哋要將呢啲知識傳俾下一代，等佢哋知道乜嘢先係好嘢。唔好俾啲商人用新派點心或者可愛造型嚟掩蓋食材嘅低劣。再靚嘅造型，如果唔好食，都係廢物。最後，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心態，我哋去飲茶，買嘅唔單止係點心，仲有嗰份悠閒。所以，如果間茶樓環境太嘈，冷氣太凍，或者伙計太無禮貌，我哋都要識得大聲講出嚟，或者直接選擇唔再幫襯。我哋嘅尊嚴唔應該因為想飲杯茶而放低。今日講咗咁多，係希望大家可以重新審視一下飲茶呢件事。佢唔應該只係一個填充時間嘅活動，而係一個提升生活質素嘅機會。如果你可以帶埋孫仔去一間你精心揀選嘅好茶樓，然後教佢點樣品評一件好嘅蝦餃，我相信呢份回憶比起你送佢一份昂貴嘅電子產品，仲要嚟得珍貴。2026年的香港，生活壓力好大，每個人都好忙，但係我哋唔可以因為忙而忽略咗對生活細節嘅追求。飲茶就係一種慢生活嘅體現，希望大家都可以喺呢種慢生活入面揾到屬於自己嘅樂趣。最後再次提醒各位老友記，嗰3招防伏指南：睇皮識貨、避開高峰、理智消費。呢3招雖然簡單，但係好實用。只要你肯用心去觀察、去挑選，你一定可以揾返嗰種嘆茶嘅感覺。多謝大家聽我講咗咁耐。如果你覺得我今日講嘅嘢有道理，記得同你嘅茶友、你嘅家人分享。我哋一齊努力，令到香港嘅飲茶文化可以做得更好。唔好再俾人話我哋老友記係好恰嘅，我哋要用我哋嘅經驗同智慧去守護我哋嘅味蕾。如果你仲有咩關於飲茶嘅心得，或者你有邊間心水茶樓想介紹，都可以喺心入面默默記低，或者下次見到我嗰陣同我講。我哋一齊交流，一齊進步。祝大家今日有個愉快嘅下晝，我哋下次再見。